有時見到美國佬啲嘢咧都幾嘔血嘅。呢條路咧原本咧係好好嘅，即係唔係 perfect 啦，係嘛？但係即係佢啲批嗰啲預算咧，最緊要使晒。呢條路年年啊，每年啊剷起去，再鋪過一次，即係成條。有時即係唔係話佢有時做多咗佢第二區啲路爛晒，有時新聞見有啲第二區條路爛晒嘅，睬佢傻乜都唔值。呢度就年年都刨起佢，再整過，再鋪個新嘅，每年一次即係有時唔知點講，即係咁啊！我哋喺度住咧好啦，係嘛？即係嘛？但係啱啱尋日新聞啫嘛，嗰啲Bronx 啲人話 complain 啲路全部爛晒嘅，冇人幾年都冇人整，一係刨雪啊嘛，啲刨雪，咁刨到啲嘢粒突突呢條路原本係好好嘅。佢成條去到尾啊！一係去到尾，係嘛？年年都刨一次啊！陰公，即係都唔知係多謝佢啊！一係咩？嗱，好似呢條路新嘅。舊年整嘅，原本隔離嗰條路都係咁呢度隔離呢度刨咗啦，呢條路新嘅，好快又刨埋呢邊㗎。呢度啲油都仲OK 啦，係嘛？有時唔係話做多啊嘛，係嘛？你有時擾民啊嘛，係嘛？所以有時買屋咧，你買啲區分好緊要，係嘛？你區議員唔理嘅，咁爛用爛咁樣啊，啲人瞓晒喺街都冇人理嘅呢度。呢區係猶太人區啊嘛。所以啲區分好緊要。呢條隔離街，你話佢好咩？又唔係，因為係嘛？即係唔係話咁離譜咯？咁又刨起晒啦。呢個刨舊年啫嘛，又係舊年整啫嘛，舊年刨完啫嘛。佢中間呢度咧刨過，因為佢整水喉，地下水啊嘛，佢整咗水喉啊嘛，年拆啊嗱咁樣又剝到晒成條街，block 住，又係一年一次咁又好與唔好啦，係嘛？但係即係有少少擾民。呢度咧打橫，而家啲架車行緊嗰條街又舊年整過。好似呢條街咁樣咧，剝住晒車尾已經剝住晒，成條街冇問題㗎，有骨掘起晒佢啦。正話一條街還少少有少少問題，呢條街直情係一啲事都冇。已經開始 block 啦，已經開始 block 成條街係咪？有時政府嘅嘢係咁，係嘛？一定要使晒啲錢，有冇辦法？
所以話你話其實天下烏鴉一樣黑，係嘛？美國佬咧，你估唔貪污咩？一樣貪污。不過美國佬貪污咧，就係唔需要嘅嘢唔需要做，佢係照做，拆咗嚟再做。一條街做幾廿次，係嘛？佢係貪嘅，即係貪工錢。但係而家啲國家咧就係收咗錢，連路都唔做，淨係收錢。個分別就喺呢度啦。即係咧，美國佬起碼都話做整色整水咁樣啊，即係佢唔需要做嘅，佢都照做，就納工錢咯。其他地方咧就係即係其他國家唔講啦，邊講啦，即係佢就係錢就納咗啦，連工都唔做，連氣都唔做，唉，即係納做盡，係嘛？咁呢個分別啊！我突然間感覺啫，見到呢啲咁啊，係嘛？你話啲天下烏鴉一樣黑，絕對係。